歡迎大家收睇戲院門內，我係阿蘇。我係 E-Man，歡迎收睇戲院門外。呢個 channel 咧，主要係講翻我哋嘅主觀感受，絕對唔係專業影評。如果啱睇嘅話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。咁今日我哋就同大家傾下呢個2026年啊，暑假一套話題性好高、評價亦都好兩極化嘅香港本土港產片《UFO 離奇命案》。估唔到神秘嘅事件降臨喺佢哋身上，之後豪仔就消失咗。邊個豪仔啊？邊個外星人捉咗嗰個豪仔？俾個外星人捉咗，原來。炸黑星人，你哋聽住，我哋地球人係咪咁容易屈服嘅？夠膽，你又上嚟星塵往事，講清楚！喺入場之前咧，相信好多影迷都同我一樣啊，對呢一套戲係抱住好大嘅期待啊。點解呢？因為佢係打住低成本、高創意嘅旗號，攞咗香港電影評論學會嘅大獎最佳編劇，仲入圍埋香港金像獎新晉導演同埋最佳編劇。好多影評人喺開畫之前啊，都會形容佢為香港版嘅屍殺片場，話佢結構精密啦，係近年少有嘅本土編劇神作啊！故事咧就表面上就真係好有賣點啦，睇落去講述25年前一宗轟動全港嘅東頭山小童失蹤案。當年個細佬咧就好似話俾個 UFO 捉走咗啊！25年後，一班 YouTuber 咧就以整蠱啦同埋 UFO 嘅題材為名啊，重返呢個現場拍片。點知咧玩大咗，搞出咗人命。隨住警察嘅介入同埋各路人馬嘅現身，情況開始失控啊！聽落咧就好似好刺激啦，佢甚至用咗電影入邊3層視覺解構嘅敘事方式啊！當我哋真係坐喺個戲院入邊咧，睇完呢一套戲之後，其實我嘅感覺係真係有啲失望嘅。咁港產片咧，我哋真係例牌都一定會入去支持嘅。但係呢一套戲點解我會有啲失望咧？就係首先我覺得佢有啲演員嘅表現麻麻地啦，咁之後個劇本咧就唔係話好紮實啦，佢反轉嘅位咧都冇令我好驚訝。但係講一講佢好嘅地方先，我覺得好嘅地方咧就係佢係做到喜劇嘅需求嘅，因為我哋睇嘅時候咧都有啲位係全場都有笑出聲嘅，咁我都有啲位都覺得幾好笑嘅，即係譬如我覺得陳湛文真係做得好好，陳湛文咧佢係喺呢一套戲擔當晒呢一個喜劇嘅元素啊，例如有啲場景啦，佢接近全裸嘅表現啦，咁大家都會笑嘅，或者佢有啲好奇怪嘅動作啊，或者跳舞啊嗰啲咧，我都覺得好好笑嘅，呢啲位佢係完全交到貨嘅。陳湛文簡直係成個角色就係真係為咗夢想不惜一切啦，即係死佢都唔係好驚啊！因為其實佢套戲就成日扮死啦。其實佢簡單啲嚟講，其實佢就係一個為夢想嘅認真撚咯。佢對任何事情都好認真，即係所有嘢咧，佢演戲之前一定要理解到即係角色嗰個背後原因咯。咁我就覺得我唔知佢演緊自己定咩啦，我唔知佢演戲係咪真係一個認真撚啦。但係我覺得成件事好好笑咯，佢黑色幽默咯，就係好似周星馳嘅《喜劇之王》入邊嘅尹天仇咁樣咯。雖然佢就係茄喱啡啦，但係佢就係一個對演戲好認真，就算一個好細嘅角色，佢都要去鑽研，好有研究嘅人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做到呢個反差嘅，係好有趣嘅。咁另外同埋，我覺得阿黃德斌都演得幾好啊！我自己覺得佢演個星塵大師咁樣就，佢最尾好好笑。其實我黃德斌佢有少少喜劇嘅元素嘅，佢都有啲。因為其實佢就係你當佢嗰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係專講外星人嘅。但係其實原來咧，佢一直信嘅外星人其實根本就唔存在嘅，佢全部都係造假嘅，即係佢造假嘅 YouTuber 啦嚟當佢係一個。咁佢其實嗰啲笑位都有啲喺佢身上度出嚟嘅。見到黃德斌做戲，你就覺得佢做嗰個角色，其實正常應該，如果其他人演就可能好尷，但係佢演咧，我就覺得佢好自然咯，即係好有代入感啊！佢反而咧，佢演到好似有少少似嗰個阿鄭子誠咁樣，跟住咧好似邊度都有陰謀咁樣，即係之前好似阿鄭子誠之前有個節目叫做邊度都有外星人啊嘛，好似唔知喺 TVB 度會有播過嘅，所以我覺得佢嗰種 feel 係幾好笑嘅，所以我覺得我唔知佢係咪有啲學緊鄭子誠嗰種感覺，講嘢通啊都好似咯，即係我覺得係演得幾好嘅。黃德斌係其實完全就係講緊鄭子誠咯，因為佢入邊有啲對白咧，就係講話佢20幾年前喺電台嘅時候，本身係想做好似音樂節目、音樂情人咁樣啦，咁就係鄭子誠嘅經歷咯。呢
呢一個角色嘅原型就係鄭子誠，因為鄭子誠又係以前做電台又係播音樂節目咁樣噶嘛。以下內容咧就牽涉呢個大量嘅劇透啊！咁如果未睇嘅觀眾咧，請盡快離開，睇完之後再翻嚟睇我哋呢條片，就係咁啦。講到外星人嗰度咧，我自己最失望就係有少少係掛羊頭賣狗肉啊！嗱，我哋最近都睇過《再見 UFO》啦，咁係啦，嗰套係真係扣到個主題，不停地關於外星人，但係又講三個角色嘅成長嘅背景咁樣噶嘛。但係呢套戲咧，講真啦，外星人係引子嚟嘅啫。其實呢套戲係大家都知係冇外星人啦，咁唔緊要嘅。但係如果你包得好靚件事，或者點樣誤會有外星人啊，或真係有少少影子都好啊，原來係三個細路仔作嘅，咁我就覺得有啲失望咯，真係。同埋即係同再見 UFO 一樣啦，都係有三個細路仔演員噶嘛。咁啱喎，真係，就係小朋友角度係咯。我唔知係咪大家應該係差唔多同期嘅，因為其實 UFO 離奇命案拍咗好耐啦。如果講小朋友嘅演技咧，都係有啲生硬嘅。咁小朋友當然啦，咁你唔可以 expect 佢好神級演技，但係呢一套戲入邊係都幾生硬下㗎。咁而另一個我都覺得好生硬嘅角色就係阿傑咧，佢 suppose 要同阿凌文龍佢要好，即係大家要好有兄弟情，識咗好多年先至有嗰個 dramatic 嘅效果噶嘛。但係我覺得有好多位都係好生硬，好似有少少讀對白咁樣，咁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不過佢好似係新演員嚟。阿傑係新演員嚟嘅，即係佢你講長片嚟講，佢係。好似係第一套嘅長片咯，即係佢擔正角色啊！我講緊佢真係有嘢講嘅角色，我唔知佢臨記嗰啲有冇做過啦。但係佢電視劇其實佢演得都有 ViuTV 都幾多，即係佢其實有演阿三銘啦，同埋翻盤下半場嘅，跟住佢仲有參加啲 ViuTV 嗰啲綜藝節目咯，咩調教你男友嗰啲，電影方面係新手。咁我哋都唔可以太嚴格嘅，咁就係，真係。不過都要好老實講，我覺得佢入邊係代入唔到呢個角色，就推進唔到兩個人嘅兄弟情咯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咁我覺得凌文龍就係一貫嘅正常發揮咯，即係佢講搞笑，唔知嗰啲位又唔知或者對白問題，總之我冇乜特別笑咯。楊思穎就都冇乜特別，即係講真。反而我之前中意係個工具人咯，佢係凌文龍，我就係諗起佢黃花咯，我覺得演得最好真係黃金花同埋 IT 狗咯，IT 狗我幾中意。你講起楊思穎咧，佢都冇乜好大嘅發揮啦，但係我好記得其中有一個對白咧，我係好哽耳嘅，呢個就係對白嘅問題啦。佢譬如佢會同佢男朋友講話，你哋而家係咪冷化我啊？即係冷化。呢個字係好 old school 噶嘛，但係你配合喺呢一套劇入邊，同埋再加埋佢個角色係一個 QL 嚟噶嘛，咁我就覺得好唔順口咯，即係我唔會無啦啦話喂阿蘇你而家撚化我啊，即係我會覺得好怪咯。呢個位我係好哽耳啦，聽到。我哋而家不如真係逐層同大家講點解呢套戲覺得咁唔好睇嘅地方啦。首先我就講下懸疑片最緊要係咩啊？最核心嘅靈魂就係邏輯同埋角色設定啊嘛。咁呢部戲咧其實原本最想玩咧，即係戲中戲啦。咁透過三個咧唔同嘅角色視角嚟推翻前一層咧建立嘅事實啦，多視角嘅敘事方式應該係呢套戲最勁嘅地方啦。當你換個視角睇呢件事嘅時候，原來觀眾睇到，哇，原來係咁㗎！我之前覺得唔合理嘅地方，全部都變翻合理喎。但係咧呢一套戲就有啲相反啦。第一層睇落好地地啦，但其實你睇一睇下咧，就算佢反轉咗之後咧，去到第二層同第三層咧，我都覺得冇乜特別。因為我好多時睇第一層嘅時候，我已經估到應該會有個反轉。去到第二層嘅時候，我都估到其實知道之後會發生咩事啦。咁就係因為你咁樣嘅反轉冇一種令人哋好驚豔嘅感覺咧，咁就呢一個反轉就係有佢嘅不足之處咯。當中最誇張咧就係臨尾啊，有個警察出現啦，咁我唔知係咪劇情需要啦，個警察咧就係突然間就出現就話，喂，樓下咧就違法泊車喎，咁我而家就上嚟咧就叫你揸走架車啦，咁佢之後咧就唔知為咗個故事焗住唔知係咪要收尾啦，咁個警察咧就無啦啦又失憶啦。呢一種就係最正路嘅寫法，因為好似為咗圓而圓咁啊。因為嗰件事搞得太大，你收唔到尾啊嘛，咁就要令個警察失憶，咁就大家可以呃佢，咁就過渡咗去啦，完咗件事啦。即係但係警察呢個角色嘅行為，佢唔係順應邏輯去發生啊嘛，即係而係純粹因為好似編劇要佢失憶，佢就要失憶咁樣咯。咁我就覺得玩得唔夠大啊，成個
結局。我寧願啊，佢真係有外星人，大家真係發現有外星人啊，誤打誤着啊。假設你玩大啲，咪無啦啦俾 UFO 吸走咗，其實仲好笑咯，我覺得。其實幾但好笑。係係啦，但係呢套戲就有少少，我覺得咁就完得有啲草草了事咁樣咯。同埋其實趕住收佢工本身咯。佢去到完咗一件事咧，佢再加多一場黃德斌星塵大師嘅直播咧，佢咪有個 studio 嘅，其實冇乜意義㗎，我覺得嗰場直播。解釋翻咯，即係佢講到好出面咯，同你講啊，我哋冇事啊，我哋最尾個警察真係咩啊咁樣咯，即係佢講到好出面咯。係啦，即係話我哋大家冇俾人拉啊，咁但係唔係啊係啊需要嗰一場戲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個拍攝手法咧，成套戲嘅前半段咧，唔知係咪為咗追求咧嗰種 YouTube 嗰種拍片嗰種感覺，即係嗰種突發直播嗰種臨場感咧，佢突然咧就喺度 in low flow 啊，跟住咧鏡頭咧就好似咧個 camman 就一停喺度手震啊。佢有時係啲 zoom in zoom out 咧，佢係 quick zoom 少少，跟住又無啦啦 zoom 翻 out 咁樣咧。咁我都明嘅，呢一種原意咧就係想模仿翻 YouTube 嗰種 low tech 嘅技術或者好 raw 嘅感覺啦。但係其實呢一啲手法咧，我覺得冇幫到套戲加分嘅。成套戲最考驗觀眾應該係考驗個努力噶嘛，即係你諗下呢個劇情應該點樣呢？之後第三次穿係應該係點樣呢？但係佢唔係啊，佢係考驗大家嘅耐性啊，亦都係最沉悶嘅位呢，就係佢嗰個場，即係每次個視點再俾你睇第二次嘅時候呢，就好似場景重溫咁樣。即係既然係三層嘅解構，你必然一定係同一個時間啦、同一個地點啦，用唔同視覺嘅方法嚟表達件事啊嘛。即係講到利用三層視覺啊，或者三次劇情反轉咧，去震撼觀眾嘅咧，一定係我最愛嘅韓國導演朴贊郁嘅《下女有罪》呢一套係天花板級數。《下女有罪》咧同樣都係分三個部分嘅。第一個部分你睇你以為咁，其實已經好精彩㗎啦個劇情。但係第二部分你換咗第二個角色嘅視覺咧，成個故事係完全被推翻啦。去到第三個部分咧，你係再一次震撼咗，哇！你話覺得原來第二次都唔係真㗎，第二次已經好精彩㗎啦。第三個角度，你簡直係起雞皮啊！解呢一套戲咁好睇咧，係因為佢每一次視點嘅切換咧，演員嘅眼神啦、微表情啦，甚至乎係一件好細嘅 props 啦，都係賦予咗截然不同嘅新意義落去啊。相反，UFO 離奇命案咧，其實係流於表面嘅為反轉而反轉啦，亦都冇賦予一層更加深嘅意義落去，咁就有啲可惜啦。咁我再舉多個例子啦，咁就是枝裕和導演嘅怪物啦。咁佢第一層就係用咗佢媽媽嘅角度啦，第二層佢用咗老師嘅角度啦，第三層佢就用翻兩個小朋友真正嘅角度展開。前面覺得所有怪物嘅行為咧，終於揾到一個最令人心碎嘅解釋啦。呢三層結構咧，反而明白角色背後做嘅行為嘅原因啊。雖然係有啲失望啦，但係都要持平翻講翻網上嘅分數嘅。到目前為止係未正式上映嘅，今日我哋睇優先場啦。咁喺 Letterboxd 咧就5分滿分，佢有3.4分嘅。咁而喺 IMDB 咧10分滿分咧有7.5分嘅，就有30個人評論啦。咁呢個就係雖然未係好廣泛咁樣俾人評論，但係都大家好似都唔錯嘅，覺得呢套戲。我哋偉大嘅連登 fans 嚟講咧，就有個網民就咁講啊，以300萬嘅 budget 嚟講咧，其實係超額完成啊，希望佢收得啦。跟住主創團隊咧，希望多啲資源再拍下一套啦。睇第一次其實已經估到嗰3次同埋嗰個茶餐廳伙計啦，不過估到還估到，有啲笑位都幾好笑嘅。都似我哋啊，因為我哋都係覺得好笑啊嘛，但係真係估到啊。係啊，真係好易估到，因為睇完第一次你就會估到第二、第三次，我覺得好合理啊。咁樣啲網民都講得。咁另外咧，都有個網民咧就話，其實第一次扭橋嘅時候咧，已經大約知道會點噶啦。不過起碼咧啲笑點都笑得出啦。咁輕鬆小品嚟講算唔錯。跟住有人回應佢咧就話，佢啲人物太少啦，好易估啫。咁呢類戲咧其實多數咧都有幾路人馬啦，跟住再分段講，之後再聚埋一齊先好睇。咁整體嚟講都覺得好睇喎，大家都覺得。咁啱啱我哋講嘅嘢都係本台立場啦，個人感受啦。咁如果唔中意，咁就冇計啦。因為我哋真係覺得咁都係有嗰句講嗰句啦，咁但係我覺得港產片梗係要支持啦，咁樣大家都入場買飛睇下啦。你睇我哋都睇到你呢個位，唔係唔買飛支持呢套 UFO 離奇命案啊！
我哋都係其實本住支持港產片嘅心咯。其實基本上有港產片，我哋就入場睇，因為我哋真係好想香港繼續有港產係片咯。啊，真心嘅感受又好難唔講出嚟咯。咁當然觀眾係可以唔同意我哋嘅，絕對冇問題。大家都有唔同嘅感受，我哋都尊重各人嘅感受嘅。但係我哋最大嘅立場就係支持港產片，一定要入場睇。就算未如我哋心目中理想咧，都好呼籲大家入場睇嘅。呢套戲其實雖然有好多筆位啦，但係其實有啲笑位都覺得幾好笑嘅。同埋郭家輝同埋李正傑咧，其實係首次做呢個電影導演嘅，所以我覺得係都算係咁喎。我覺得第一套嚟講真係，佢之前係有拍《大叔的愛》嘅，咁我覺得《大叔的愛》都大家都睇過啦。都好評如潮啦，應該佢嘅作品應該都好笑，因為其實大叔都有都係好笑見稱㗎嘛，所以佢第一套去用黑色幽默嚟做呢套戲，其實都好合理咯，所以我覺得我希望佢之後會更加嚟緊會有多啲作品啦。評分時間總結啦，我覺得劇情就冇話令我好驚奇嘅，而演員有啲做得好，有啲做得麻麻地啦。咁 overall 嚟計，我係5分滿分，我係俾2.5分啦。佢係一套合格嘅港產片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可能因為真係因為 budget 問題，所以佢寫咗呢個故事啦。雖然真係佢有啲筆位啦，但係整體上我覺得黑色幽默嘅位係真係有啲位幾好笑嘅。所以我覺得新演員啦，阿林子傑其實係幾好嘅。同埋另外佢阿凌文龍啊、陳湛文啊、黃德斌嗰啲就係大叔的愛啊，同埋 IT9嗰啲團隊啊，用呢啲角色出嚟做電影，其實我覺得佢呢啲角色都係幾好笑嘅，所以我俾3分啦。都係嗰句啦，大家記住入場支持，因為港產片就係要支持。如果觀眾咧中意睇我哋嘅片咧，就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扎克星人，你哋聽住，我哋地球人係咪咁容易屈服嘅？夠膽，你又上嚟星塵往事，講清楚！